Hello，我係錢多多，今日帶大家睇一個好筍嘅盤。咁我哋好耐都冇拍片啦，就係一個天賦海灣2期盈悦嘅一個單位，2690尺實用面積，咁就係屋仔嚟嘅，4層。咁我哋而家喺呢度就係佢嘅車庫啦。咁我其實可以泊到3架車嘅。咁啊，業主而家就擺咗啲單車喺度，因為佢已經搬走咗啦。咁就我哋可以入去睇下間屋。呢個發展商係信和嘅，係啦。好，呢度入門口，業主就做咗啲鞋櫃喺度嘅。咁隔離呢度呢，就係姐姐房，其實可以瞓到2個姐姐嘅。之前業主都係請咗2個姐姐，咁同埋有埋姐姐嘅套廁。咁而家我哋就係上樓梯，咁我哋上去就係客飯廳啦。咁跟落嚟，咁左邊呢度呢，其實就係我哋嘅飯廳。咁啊，業主都做咗張圓台喺度。咁跟住跟我落嚟就係去到我哋嘅客廳部分。呢度經過一條小小嘅走廊位，咁我就去到客廳。客廳其實都好闊落吓，係啦，好闊落。咁出邊呢邊仲有個泳池可以俾我哋用嘅，私家嘅係呢個泳池。其實呢邊就係有個花園仔，咁可以種下啲植物擺喺度。其實如果即係得閒淋下水呢，整完之後就好靚噶啦，種下西瓜都得嘅。咁其實你點解見到成個天賦海灣呢，都個外牆都係搭晒棚呢？咁其實係因為信和應承咗班業主佢會出錢去維修翻個外牆，咁唔使錢嘅。其實你而家見到成個天賦海灣呢2期呢搭緊棚呢，係因為信和應承咗班業主係幫佢哋維修翻個外牆嘅。咁到時候整好咗呢，佢外牆嗰邊就會好靚仔啊，唔使錢嘅，信和出嘅。平時買餸嘅話呢，其實可以去對面 Marketplace， 即係日隆商場、日隆坊嗰邊，咁會有嗰個 Marketplace 嘅。咁同埋或者可以去大埔啦，大埔街市嗰邊買餸。咁我哋個shuttle bus 呢都可以去翻大埔街市嘅。咁其實就可以喺屋苑度等到有車，唔需要話出去曬住咁樣去，即係一有車就可以上個 shuttle bus 啦。之後咁仲有食嘢方面嘅話呢，咁我哋通常最近呢就會自己個會所會有餐廳啦，咁或者隔離有個日隆坊，咁嗰邊都有茶餐廳嘅。咁如果你想再多啲選擇呢，就可以去到科學園嗰邊，咁就行過去大概8至10分鐘左右啦。咁其實嗰邊嘅嘢食選擇會比較多嘅。咁呢邊嘅交通方面呢，其實主要出入啊，咁都係會用翻小巴或者巴士為主嘅，因為呢度暫時未有地鐵。咁10年後會有地鐵啊呢邊，咁其實呢邊都係等個升值潛力嘅。咁通常而家個暫時嚟講嘅話呢，個小巴就係通常會用27A 嘅，27A 通常就會班次會比較密啲。咁我哋一行去我哋呢個屋苑行去對面，其實就有27A 嘅啦。咁係去翻沙田嘅，咁佢就去翻科學園嗰邊，大概應該15分鐘至到20分鐘左右就會去到沙田噶啦。咁通常都係用搭呢架為主。咁仲有一架就係272A 嘅巴士啦，咁就係去翻大學嘅。咁呢架就會耐少少，可能要20分鐘至到30分鐘左右就去到大學，應該都唔使咁耐，20分鐘應該都 OK 嘅，係啦。但係佢就會兜一兜去科學園嗰邊嘅。同埋如果揸車嘅客呢，咁呢邊其實就係絕對適合你哋嘅，因為呢邊個車位比例係1.4，咁就其實我哋呢間屋都包咗3個車位嘅，係啦。如果唔夠嘅話呢，其實仲可以再租其他啲車位都係充足嘅。咁如果你話想再平啲，咁其實隔離都有個爛地停車場，嗰邊就大概2-3千蚊左右都可以租到車位噶啦。
其實咧，我哋天賦海灣二期主打嘅單位咧，就係800尺以上嘅3房單位為主，咁都有少部分嘅1房啦，同埋少部分嘅2房單位。咁我哋其實天賦海灣係最早期嘅，最喺白石角嚟講係最早期嘅屋苑嚟嘅。咁佢同日龍灣都係最早期啦。咁其實我哋自己有出到 bus 去翻嗰個大埔嘅。咁其實淨係得我哋同日龍灣咧係會有出到 bus 嘅，其他新入伙嗰啲屋苑咧都係冇出到 bus 嘅。咁跟住上嚟咧，就到我哋2樓嘅部分。Come on！咁業主喺呢度咧就做咗好大個 sofa。咁我咁諗佢應該有時候都會同屋企人喺呢度睇下電視咁樣，樓下就招呼客人。咁我哋跟住可以睇到呢間啦，就係一個細房嚟嘅。咁應該可能之前係俾阿女住嘅。咁衣櫃呢啲都係入牆咗嘅。咁我哋行過呢度短短嘅走廊啦，就係另外嗰2間房。呢度有多個下廁。咁呢2間房會細啲嘅，不過就有露台，係啦。咁個景觀其實係好嘅，因為其實望翻出去係我哋個內園啦，同埋我望到我哋自己個泳池。不過而家搭晒棚就睇唔到，其實可以 zoom 大下邊望一望，係啦。OK， 咁其實呢度係通嘅。咁我哋再行入嚟，呢度應該就係佢細女嗰間房啦，小朋友房，係啦，有埋個下廁嘅。OK， 跟住呢度短短路。咁跟住我哋再去3樓嘅位置啦。係咁到我哋3樓嘅位置，咁其實就係我哋主人房啦。其實主人房呢邊業主之前做咗個書台嘅，呢邊可以喺度做嘢啊。咁跟住呢邊呢，其實就做咗一個，其實6尺床都擺到嘅，個位好闊落，3邊落床都做到。咁左邊呢邊做咗個衣帽間。其實呢邊個景呢，都係望翻我哋自己嘅內園泳池，可以 zoom 大少少。而家可能搭咗棚睇唔到。咁啊，廁所呢個廁所係最大個嘅，係啦。咁其實主人房隔離呢，呢度有得個大平台嘅，係啦。呢度有多個大平台，咁望返出去，其實呢度就係一出門口就係個小巴站啦，對面係啦。咁再遠少少嗰邊呢，就係日龍坊商場，係啦。咁我哋而家上個天台睇下第4層。咁上到嚟我哋呢個天台呢，都係我哋自己嘅，有多個私家平台、私家天台。咁望返出入去，其實中秋節嘅時候喺呢度同屋企人賞月、打下麻雀、食下生果、傾下偈，其實真係幾靚嘅個 view，可以望到晒天空。其實業主自住緊呢間屋嘅時候，佢係生意最暢旺嘅，但係不過佢就移民啦，啲生意去咗嗰邊，咁所以佢就將呢個單位而家放售出嚟。咁其實呢啲單位呢，真係買少見少。咁對上我記得係2023年11月嘅時候，隔離呢度成交咗一間屋仔，咁就係5550萬嘅。但我哋而家賣緊呢間係單邊屋仔，所以其實仲要呢個價錢，就好筍好筍。